Hello， 大家好，我係阿 B， 我哋而家喺拉斯維加斯。其實出發嗰日咧幾好嘅，因為順風，所以早半個鐘頭就已經降落咗 Vegas。好可惜冇閘口 ，end up 等咗半個鐘頭，咁即係其實冇早到啦，揾笨。check in 就 check in 咗噶啦，不過未有房，所以咧我哋就過咗隔離 Cosmo 嗰度有一個叫 Block 16嘅 food court 仔啦，咁買咗份三文治 share 住頂住肚先。因為其實已經晏晝4點幾嘅西岸時間，即係我哋東岸7點幾晚飯時間，所以都幾肚餓。end up 我哋搞到夜晚6點幾先有房，不過冇所謂，因為酒店都 compensate 翻俾翻張 food voucher 我哋啦，總值都有成50蚊美金㗎。洗完面擺低啲嘢之後咧，就簡簡單單啦，諗住去 In and Out， 因為我好耐冇食啦。10次有9次行入 In and Out 都係咁嘅情景，好恐怖。我最中意就係食佢哋嘅 cheeseburger， 跟住再加嗰個 grill onion。其實我覺得個包嘅精髓係喺佢個生菜嗰度，佢係幾塊玻璃生腸夾落去，而唔係用嗰啲咁嘅生菜絲。另外佢 In and Out 出名就係有個 secret menu 嘛，不過而家都唔 secret 嘅啦，其實喺 Google 就出晒嚟嘅啦。薯條其實係呢間鋪頭嘅弱項嚟嘅，唔知點解好乾又唔乜味，好似食卡治咁。但係如果你要食嘅話呢，就要食呢一個 animal fries， 加咗啲洋葱醬汁之後呢，就會好食啲。如果唔係呢，就唔好嗌普通嘅薯條食。The next day， 早晨又第二日啦，咁尋日就求其食咗啲漢堡包三文治，頂住當就算啦。今日呢，就諗住去食一啲比較 Vegas style 啲嘅嘢。我哋而家諗緊係去食 buffet 啊 ，Cosmo 嗰間 Witherspoon， 定係去食一間比較特色嘅西餐廳叫做 Peppermills。一陣就自有分曉。為咗 Bellagio 酒店入邊嗰個花園呢，佢哋年聖誕都會用一啲花去做一啲聖誕嘅裝飾。雖然我哋去嘅時候係1月頭啦，但係佢哋啲裝飾都仲未拆嘅。而今年嘅主題呢，就係當老鼠王遇上睡公主，點知俾 Fairy Godmother 送佢一個 Nutcracker。最後因為就唔到啲時間關係呢，所以我哋今日選擇嚟呢間好有特色嘅 Peppermills 食早餐。點解話佢好有特色？因為你一入咗去之後呢，好似入咗呢一個70、80年代的士高 era。你見到嘅係一啲絲絨嘅凳啦、霓虹光管啦，呢一個有火爐嘅 lounge， 非常非常之好 feel 嘅。而我對上一次嚟 Vegas 咧係2015年嘅時候，都有嚟呢一間餐廳食早餐。我記得佢嘅份量係好大，而啲食物其實係唔錯，不過價錢呢係好似貴啲嘅。咁而家8年之後再嚟睇下佢啲價錢又飆升咗幾多啦，又係好多人排隊啊！不過我哋好彩，因為我哋要嘅係2人台，所以等咗20分鐘呢就有台啦。餐牌呢就係一般北美 diner 形式嘅食物啦，即係嗰啲好大份，又有幾隻蛋、幾條腸。香港你就好難見到呢一啲咁嘅 style 噶啦。咁仲有 lunch 啊、三文治、漢堡包嗰啲都有嘅。不過我哋呢其實主要係嚟呢度食早餐，所以呢我哋 focus 翻喺早餐嗰一頁。同埋你會發覺呢，其實我今次喺 Vegas 係冇乜食中國嘢 ，actually 冇食中國嘢嘅。
因為我哋多倫多都有好多啦，咁我唔需要特登飛咁遠去食嗰度嗰啲中國嘢啦，係咪？但係我哋今次呢，主要 focus 翻 on strip 嗰啲啦。你以為我哋加拿大嘅碟頭大，其實美國呢係再大過加拿大，我諗50% 度啦。你攤啲一杯咖啡嗰個份量，仲要係任斟任飲噶喎。係啊，你冇睇錯啊！呢一樽咁顏色繽紛嘅呢係糖嚟噶，亦都係呢一間餐廳嘅特色。好啦，早餐話咁快就嚟，叫咗一個 steak and egg， 咁就跟一個 hash brown 啦，美國 steak 嗰種。另外呢，呢一份 pancake 犀利咯，早餐呢仲可以跟多士或者 bagel， 我哋今日揀咗 bagel 加 cream cheese 啊！你睇下呢一塊 pancake 大到，我話俾你聽，佢真係大過我塊面，而一碟有3塊添，係非常之誇張。呢啲 diner 嘅 steak and egg 呢，通常我對嗰塊扒都冇乜期望嘅。但係如果我冇記錯，佢呢度嗰塊好似係 OK 嘅。再俾大家睇一睇呢一塊 pancake， 係連個 camera 都影唔晒。平時啲早餐鋪呢，通常都係跟多士，既然有得揀 bagel， 咁梗係 bagel 啦，仲可以搽 cream cheese 添，超正。雖然未擺落口，但係一定要讚，因為我話 medium rare， 佢真係做得到 medium rare 俾我。大家要記住喎，呢一度唔係高級扒房嚟嘅喎，純粹係一間早餐鋪嚟嘅啫。美國式嘅 hash brown 啊，雖然外邊煎到脆卜卜，但係入邊嘅薯仔呢唔係燶嘅，所以呢係外脆內軟。加拿大呢，我記得好似係得 Denny's 有嘅啫。你去嗰啲咩 Coras 啊、Sunset Grill 啊、X Mart 呢，都唔會做呢一種 hash brown， 加埋少少茄汁同黑椒呢，就一流啦。睇埋嚿 strip loin 睇下得唔得先，點少少我自己親自調教嘅秘密醬，其實係茄汁加 Tabasco 啫。竟然係又腍又有肉味啊，都可以話係我喺 diner 入邊食過最好食嘅 steak and egg。不過係 diner 咋嚇，雖然我成日開口埋口叫呢度做 diner， 但係其實佢嘅價錢呢一啲都唔平。頭先個 steak and egg 呢要32蚊美金一份，而嗰個 pancake 呢係19個半美金，美金喎。所以同人 share 呢其實係最好嘅。不過我哋2個人又好難嗌一份餐咁核突噶嘛。但係如果你3個人咁嗌2份呢，咁就啱啱好啦。非常之 fluffy 嘅 pancake， 佢哋美國牛油呢就真係超正，仲要係 whip 咗嗰一種，即係有啲空氣感嗰一種呢。但係佢哋嘅糖漿就麻麻地啦，我始終都係中意翻我哋加拿大嘅楓葉糖漿。A few moments later。咁今朝就食咗一個都頗昂貴嘅早餐啦。Vegas 呢啲價錢都係揦嚟嘅，尤其是沿住嗰條大街嗰個 strip 呢，嗰啲餐廳都係貴嘅啦。咁加埋我哋仲要加拿大人落嚟使美金啊，更加貴添啦，係咪？所以今晚呢，我哋就諗住過去 New York 嗰邊，入邊好似有啲平嘢食下噶，即係平嘅意思都係喺 Vegas 嚟講算平啦，即係你唔好同出邊嗰啲比啦。咁而家就喺酒店度攤頭緊。其實頭先食完早餐呢，就去咗一個叫做 Omega Mark 嘅地方度行下睇下，係一啲類似啲 art exhibition 咁樣咧，即係有啲visual 啊，又有得摸下呢啲嗰啲咁樣咧。我會將 Omega Mark 嘅資料擺喺下邊 info box 度，咁大家有興趣咧就可以自己去睇下啦。嚟 Vegas 咧真係食多都唔怕，因為一定消耗得到。我諗我哋平均每一日咧都行4至6公里路咁上下啦。因為你唔會成日揸車坐車噶嘛，尤其是 on strip 嗰啲交通係差到咧真係冇人有嘅。就算你坐佢嗰啲雙層巴士咧，其實都係 end up 喺度塞車，咁不如用腳行算啦。再加上冬天咧，其實天氣都幾舒服嘅，朝頭早都有10鬆啲度，夜晚就可能凍啲要着翻件褸。但係夏天咧就真係要諗清楚先好嚟啦，因為平均溫度都一定係40度以上噶啦。行夠又食過咯，講過啦，我哋今晚會嚟 New York 入邊嗰個 food court 叫做 Village Street Eateries 啊。呢度嘅餐廳呢係算比較平，因為始終係一個 food court，同埋佢整到呢好靚好骨子嘅，即係好似一條街咁。但係呢燈光就比較暗少少，同埋呢嗰啲聲都撞得幾犀利，咁就會有啲嘈嘅。再加上 New York 都有翻咁上下歷史啦，所以入邊你都開始見到呢，其實係有少少叫做 outdate 咗噶啦。但係我自己個人對呢一個街景呢就非常之情有獨鍾。餐廳方面選擇呢就唔係好多 fish and chips 啊，有啲 deli 嗰啲三文治、pizza， 一間 bakery 係咁上下啦。但係我喺 fish and chips 嗰度呢見到有我好想食好耐冇食嘅嘢喎，就係呢一個 clam chowder 麵包 clam chowder， 真係好耐冇食，因為我好耐冇去西岸冇去三藩市啦嘛。
佢個沙娃都係做得幾好嘅，不過個湯呢，我就覺得略嫌鹹咗少少，但係料頭非常之豐富，羹羹筆落去呢都有蜆肉、薯仔、西芹、蘿蔔，係羹羹都有嘅，基本上可以當一個正餐咁食噶啦。同埋7.5美金一碗，冇得輸啦。因為我上次喺三藩市都要差唔多10蚊一碗，最平都要10蚊嘅。2個人淨係食碗湯就梗係唔夠啦，不如睇下先。轉角好似有間披薩鋪，整得塊披薩先。我諗住呢度叫 New York 咁啊，梗係期望佢哋會買一種 New York style 嘅 pepperoni pizza。好可惜冇嘅，淨係得普通嘅 pepperoni pizza 啫。塊披薩又係7個幾，相對落碗湯呢，就塊披薩好似貴少少啦。但係相對起 Vegas 嘅其他餐廳呢，就好平咯。塊披薩就冇咩特別嘅，不過勝在夠熱，同埋啲 pepperoni 都幾有油香。咁肚餓嘅話其實都算好食嘅。但係點解個師傅鋪下 pepperoni 會漏咗嗰個角落頭鋪嘅？咁基本上呢度嗰啲嘢都幾平啦，你見到都係7蚊8蚊。而家食完呢度呢，我哋過去隔離 Park MGM 嗰個 Italy 睇下有咩好食。喺正 New York 隔離呢，就係呢一間 Park MGM Hotel， 亦都係前身嘅 Monte Carlo。呢度亦都係一個 food court， 但係呢主要就係意大利嘢啦，所以叫 Italy 啦。同埋呢度嘅鋪頭價錢呢就會相對係比較貴少少，啲嘢會靚少少嘅。Italy 其實我哋多倫多都有嘅，其實仲有幾個地方都有嘅。咁佢呢就點講呢？其實會係似以前嗰間 Marché， 即係而家係咪叫 Peachtree 啊？我都唔知仲有冇，我都好耐冇去啦。咁入到去就係一個檔口一個檔口咁樣啦，跟住就可以揀你自己想食嘅嘢啦，都有幾多選擇嘅，雪糕啊、bakery 啊、意大利嘅甜品、pizza 一定有啦、pasta 海鮮、一啲鹹豬肉嗰啲都有嘅，選擇唔少嘅。但係亦都講過咧，價錢係會貴翻啲嘅。頭先 New York 嗰邊咧，其實已經食飽咗噶啦，嚟呢度係睇下想有冇甜品食嘅啫，咁就揾到一間 gelato 嘅鋪頭。8個幾美金有2個 scoop，OK 啦，正常 gelato 嘅價錢。咁我哋揀咗睇下先，左手邊黃黃地嗰個呢就係開心果 pistachio。而家我畢咗呢一羹白色嘅呢，就係叫 sweet milk 嘅，即係甜奶。我覺得 gelato 同埋雪糕最大嘅分別呢，就係 gelato 嗰個味好出，同埋佢話做嗰種味就真係好似嗰種味，因為佢可以撈一啲新鮮嘅 ingredient 落去啊嘛。但係呢，同時間呢，其實我覺得好快就會流，跟住呢，就我成日都覺得好似永遠都買多咗咁嘅。呢個開心果 gelato 咧都算係食過之中嘅最香開心果味嘅一個，真係有啲似咧拍咗粒開心果落口嘅。而個 sweet milk 咧就其實就冇乜特別啦，甜甜地。但係如果撈埋嗰個開心果一齊食咧，咁個口味又唔同咗，又好食啲。如果你睇到呢度都仲未 stop 條片嘅話咧，咁我就多謝你啦。今次條片會長少少，因為我而家係比較少時間剪片啦。咁所以我想一次過剪晒佢，一次過出。咁我亦都好耐冇出片呢，所以出一條長少少嘅俾大家睇下。其實嚟 Vegas 玩呢，好多人都有啲攻略啊，或有啲小秘笈咁樣嘅。YouTube 上邊亦都有好多片噶啦，所以我亦都唔嘥太多時間喺度講啦。咩秘笈？例如話你 check in 嘅時候可以俾一個叫做 sandwich 嘅嘢啦，其實即係俾 tips 嗰個 front desk agent 呢，咁睇下佢有冇 upgrade 啦。8年前我就俾緊20蚊美金，所以今次呢，我就將佢提升到30蚊美金。但係好可惜，嗰個 agent 話冇房，咁佢亦都唔會攞你啲 tips 嘅。如果佢真係 upgrade 唔到呢，佢會俾翻啲錢你嘅。我唔知佢係咪嫌我錢少呢，可能要俾40蚊。另外就係當你 book 咗房之後，咁而家好多人都係網上 book 房啦，你就可以直接 send 一個 email 俾嗰間酒店，咁你就可以同佢講下話，譬如話你有咩特別喜慶事啊，你好中意嗰間酒店啊，擦下佢鞋啊，咁睇下佢有冇啲嘢可以送俾你啦。好似我哋今次就俾咗30蚊美金嘅嗰啲 room credit 啦，就可以飲食嘅。不過要切記一樣嘢，就係我頭先講嗰啲嘢呢，冇話保證，即係冇話包生仔一定得嘅。仲有就係搶定多啲1蚊只要嚟俾 tips，因為喺 Vegas 其實好多從事服務性行業咧都係靠 tips 為生啦。咁俾幾多就豐儉由人嘅啫，2蚊又得，5蚊又得，你自己中意啦。咁最後就梗係記住保管好自己嘅財物啦、證件啊、銀包嗰啲啦。咁好啦，食埋最後2餐呢，跟住都要出機場就翻屋企啦。另外一間好中意嘅三文治鋪就係呢一間 Earl of Sandwich， 就喺 Planet Hollywood 入邊嗰個酒店商場入邊嘅。佢有咩特色呢？就係嗰啲三文治係熱三文治嚟嘅，其實即係有少少似 Panini 嗰一種。仲有就係佢24小時營業，咁啱晒我哋呢啲呢有時差嘅人。
因為我哋通常東岸過嚟好早就會起身嘅啦嘛，有陣時太早呢，街都冇嘢食。價錢亦都算 OK 相宜嘅，咁size 啊啱啱好啦，味道亦都唔錯嘅，咁所以快食一個當係一個快餐咧都 OK 嘅。之前就講過話，因為 check in 嗰度有啲延誤咧，酒店咪俾咗50蚊美金我哋去食飯嘅。咁我哋咧就一路袋住張嘢就留到最後一日，就諗住嚟鼎泰豐食。嗱，呢間鼎泰豐唔係萬錦廣場嗰間啊，位於 Aria 酒店嘅呢間鼎泰豐咧係真係台灣集團嗰一間，不過要等個幾鐘頭位，而家11點幾啫喎，咁冇計啦，冇辦法，就去咗另外一間 burger 鋪度食 burger， 亦都係 Aria 酒店入邊嘅，叫做 Posh Burger。既然有 voucher，梗係要豪一豪佢啦，所以嗌咗一個29蚊美金嘅美國和牛漢堡，同埋一個炸雞包。不過我自己就覺得咧，和牛整漢堡係真係好嘥，我從來都唔覺得和牛係應該攞嚟整漢堡，因為佢永遠都唔會做得到和牛嗰種特性嘅。咁啊，講咗個炸雞包先，炸雞都係新鮮炸嘅，咁所以嗰個雞係幾嫩口幾香口嘅。粉漿方面咧，亦都有一個好特別嘅鹹香味，就好少粉漿會有呢一種味道，所以都幾特別嘅。不過呢個包淨係齋包都要16蚊美金嘅，所以咧其實係貴嘅。如果唔係有 voucher 咧，我唔會自己揞荷包出嚟食咯。美國和牛漢堡睇落塊扒咧都幾大塊，入邊有啲芝士，佢哋少少嘅 barbecue sauce，咁我就冇乜落其他嘅料，所以係齋齋地啦睇落。點講呢？有肉汁，肉味係香濃，係好食過普通嘅漢堡包，咁呢個就一定啦。但係唔係29蚊美金嘅好食呢？呢個就真係好見仁見智啦。都係嗰句，如果唔係有 voucher 嘅話呢，我係絕對唔會自己攞錢出嚟買嘅。除非我喺隔離嗰啲機嗰度呢拉咗個 jackpot 咧，咁就可能唔同嘅。如果拉中嘅話呢，請埋大家食都仲得啊！咁我哋嘅 Vegas 之旅咧嚟到呢度亦都有一個完結啦，飲食咗幾日，咁係時候翻去要減下肥啦。咁多謝晒大家收睇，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啦，下次再見，拜拜。